TVB 三少重播2004年嘅经典剧集《天涯合二》，剧中饰演梁咏琪个妹龙城护士嘅唐宁，演技非常之自然，仲同林峰有感情戏。重温16年前嘅作品，网民都激赞唐宁嘅美貌十年如一日。就81年嘅《成都》系咁，唔该。唔该，我想要多杯水得噶啦。好啊。而近年其实唐宁都有参与幕前嘅演出，但系产量就唔多，因为佢主力做慈善嘅工作，以身作则教导仔女成为有爱心嘅人。打开香港01 app， 即刻揿下边01 TV 粒掣，再揿上边娱乐街，所有娱乐话题涌晒出嚟啊！最热最爆，八进娱乐圈所有消息，日日有片睇啊！